咁咧，今日就係12月3號，咁咧就將會係 Vlogmas 嘅第一日拍攝。因為之前咧，我係12月1號就醒起啊，其實今年可以拍 Vlogmas，但係已經係1號嘅夜晚，跟住又諗啊，其實喺呢個時候係咪仲應該拍 Vlogmas 咧？咁但係琴日睇 YouTube 咧，我都見到有唔同嘅 YouTuber 都出咗，咁我都覺得，咦，其實都係另一個角度諗，都可以為大家增添一啲正能量。大家有冇發現我個頭髮短咗好多？就係因為我琴日咧就屎忽痕，就去咗剪頭髮。其實都唔係屎忽痕，因為我之前咧漂過，下邊咧好長個尾咧都係開叉爛晒。咁我想剪好耐㗎啦，但係一路都即係諗緊啊，係咪真係要剪到咁短咧？咁就趁住呢排都冇乜特別事需要留長頭髮，咁啊把心一橫剪晒佢咯，即係嗰啲爛嗰啲。但係不過其實咧留翻長都好快嘅啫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 Vlogmas 咧就應該會係2日，最少2日，最多咧我都唔知，可能嗰幾日冇乜嘢可以拍到咧，就再多幾日。今日咧有乜做咧？今日就要返學校，就因為之前實習啦，咁所以咧就老師就約咗我哋返去做個 debriefing， 咁我都唔知有咩傾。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個同學咧今日正嘅生日，咁我哋咧就會同佢一齊慶祝生日。夜晚可能會去做下運動，都未定，係咯，希望會好睇啦。其實我覺得 Vlogmas 同普通嘅 Vlog 好似都差唔多，即係有啲似日常 Vlog 嘅感覺。因為始終未到聖誕節咧，都冇咁多節目啦，係咪先？早晨啊，雖然咧而家時候都已經唔早啦，12:41。咁咧今日早午餐食啲咩咧？其實平時就冇咁靚嘅，今日拍片就整靚少少啦。就有杯熱嘅朱古力，因為今朝已經飲咗齋啡，跟住煎蛋、全麥饅頭喺淘寶買，因為咧如果你喺市面上係好難揾到真係純麥粉嘅饅頭啦。跟住就有啲金奇異果，我超中意食金奇異果，係啦，就係我嘅早餐了。攞住，大家好啊！咁呢，而家我哋啱啱就 briefing 完啦，上完堂，跟住呢，我哋有同學生日啊，所以我哋而家一齊慶祝啊！係啊，我哋有 Daisy 老師，後邊係瑪麗老師。係。呢個係叫咩啊？百葉豆腐。椒鹽豆腐，未食過。要最好食嘅嘢。AU 最好食嘅嘢，但我係未食過㗎。未食過，我食過黐飯咯，但我覺得好飽。點解啊？忍蝴蝶忍啊嘛，忍姐。幾好食喎！第一次食。仲有冇想要影？冇啦。啊耶！壽星公唔係壽星女。壽星公主。係壽星公主。好好啊！呢個，跟同學去幫我兜啊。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Vanessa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ello， 咁啱啱咧就喺學校搭車翻咗嚟屋企啦。咁頭先其實翻去好短時間，我諗同老師傾咗9個字左右，就係大家同學分享翻自己喺小學實習嘅一啲經歷。咁樣啦，即係甜酸苦辣咁樣分享下，跟住之後就同我哋個同學 Vanessa 慶祝咗生日啦。今日係佢正日生日，咁而家翻到嚟有咩做呢？就要做翻啲 assignment 啦。因為頭先同佢哋傾開，發現原來有好多嘅 assignment 我都係即係可能唔知可以做咗先嘅咁樣。最近就星期5要交一份啦，咁就而今日就可以做咗嗰份先，聽日可以再豐富啲咁。每日個 Vlogmas 都可以有多啲嘢睇啦。早晨，而家見唔見到我個裝備？去打網球，係咪好健康呢？約咗9點，而家8點幾，
就去啦。早晨啊，咪而家係晚安啊！啱啱打完網球翻嚟，頭先打網球因為太投入，所以就冇拍到片。咁而家沖緊完涼啦，就飲緊杯無糖嘅豆漿，入邊加咗美肌粉。咁今日就差唔多啦。Good night。